如果大家最近有睇我過去嗰幾條影片呢，就知道我講過呢一個嘅迷你扭蛋超合金啦，同埋呢一個嘅唔大唔細，整到我哋到喉唔到肺超合金嗰兩條影片。而今期呢，就冇理由唔講呢一個大大件嘅超合金魂 DX。我就唔知大家有冇咁嘅經歷啦，買咗第一個呢，一買不可收拾啊，就係咁買落去，就好似我咁樣啊。其實諗翻啦，喺2012年啊 Bandai 出第一個嘅超合金魂 DX 嗰陣時咧，即係嗰個Mazinger Z咧，我自己本身就冇買嘅，甚至乎2015年啊 Great Mazinger 咧，我都覺得佢幾型仔，但係都忍得手唔買，因為點解咧？第一咧，我覺得佢貴啦；第二咧，嗰陣時鐵甲萬能俠我就覺得出得太多啊！嗰陣時就係硬係有少少冇個意向去買啦，甚至乎之後出嘅超力電池盒呢，我都開始有少少心動，因為佢大盒仲可以結合啊嘛分體，咁但係覺得佢淨係個 shipping 都好貴啊，所以始終都係冇買到。呢個就係經濟原因多啲嘅。嗰陣時諗咧就話，如果出 V 型電池盒呢，我就絕對會買。就正如我所料，出得超力呢，冇理由唔出 V 型電池盒嘅。咁結果一出 V 型電池盒呢，我本人咧都好中意 V 型電池盒嘅。咁一出呢，就即刻訂咗啦，無論幾貴運費，其實都幾貴運費啊。咁啊即刻搏咗取啦。咁嚟到一玩，哇！初諗住應該同超合金魂普通版嗰個差唔多嘅啫，係真係差唔多。咁嘅結合嘅形式都係嗰個類型㗎啦，冇乜點大走盞㗎啦。咁但係佢又可以發光啊，又可以出聲啊，好型仔啊，即係好超重手啊！咁結果咧就心喐喐啦，買得 V 型就冇理由唔買超力㗎。咁就即刻抄翻2-3年前出嗰個超力電池盒，睇下網上面有冇得買啦。結果又喺同一個日本網頁咧，我又可以買得翻。咁啊冇計啦，順勢呢啲緣分啦，咁啊於是乎又買埋超力電池盒啦。直至到年幾之前啊 Bandai 咧就出咗50週年 version 嗰個 Mazinger Z 啦。因為超力同 V 型嘅關係咧，我覺得其實呢 DX 超合金魂都幾正嘅喎。咁啊結果佢出50週年 version 嗰個 Mazinger Z 啦，咁就結果又買埋啦。咁嚟到玩咗一輪。哇！嗰個格納庫又可以着燈，鐵甲萬能俠又可以有嗰個酷熱板發光啊，又出聲啊，又可以玩埋 play 埋嗰啲主題曲，整到你好 hyper。咁結果咧有得 settle， 冇理由唔買埋 Great Mazinger 㗎。咁嗰個形勢就好似我買 V 型同超力咁樣啦。結果咧就買埋 Great Mazinger 啦。就係咁樣入坑故事啦。其實 Bandai 出咗7個系列嘅 DX version 啦，就包括埋舊版嗰個 Mazinger Z 同埋一隻翼啦。而最近期出嗰個 Mecha Godzilla 咧，我自己本身就唔係儲 Godzilla 嘅，咁結果就冇買到啦。咁都係買咗4隻 DX version 嘅超合金啦。其實我初諗住咧，大空魔龍GX100咧都係 DX 嚟㗎，其實佢唔屬於 DX 嘅系列㗎。咁但係即係嗰個拉一拉講下啦，其實嗰條龍都幾大條啦。咁其實佢嗰個感覺咧就整到我有少少回想翻 Poppy Jumbo Machida， 我自己想買嗰個大空魔龍嗰個大膠咧，個 size 係差唔多，即係於是乎嗰個咧就 GX100 咧就買咗啦，又有宇宙金剛又成。咁嗰個唔係 DX 我就唔講咁多噶啦。咁但係即係屬於類似咁嘅 size 啊，講一講嘅啫。睇翻我第一個買嗰個 DX 嘅超合金魂 V 型電池盒啊，其實都係一個情意結嚟㗎啦。細個咧就已經好中意佢㗎啦。咁大家其實都睇到㗎啦，或者一出即係唔係淨係我啊，一出親 V 型電池盒嘅超合金咧就搶到七彩嘅，又炒到貴一貴。即係譬如呢個而家嗰個50週年嗰個V 型電池盒啦。嗰陣時200幾蚊美金都唔訂，而家要 double 咁滯。即係如果唔係因為 V 型電池盒咧，我都真係唔會買咁多 DX 嘅超合金魂㗎。嗱，好似攞翻 V 型電池盒嚟講啊，你出 DX 同普通版，即係我覺得即係初唔識諗啊，話諗住細個啲同大個啲，因為佢結合咧都係冇乜點走盞到㗎啦，或者都係咁樣結合法㗎啦。咁有咩特別咧？咁咧就係因為呢個情意結咧亂打亂撞就買咗呢一個嘅 DX V 型電池嚟玩咧，我原來睇到大件，哇真係幾正喎！真係個 size 優勝咗先啦，拎上手又震撼感啦，重啦，係咪？
跟住咧又可以出聲添，又多部件喎，有個大 V 送埋俾你，結果就入咗坑啦。咁啊，結果咧就係會買一隻呢啲機械人咧，個感覺都就係話差少少就可以儲埋啦。而家有咗 V 型電池盒，就應該買埋超力㗎啦，買埋超力就齊數。咁啊，結果又入咗坑啦，買埋個超力電池盒啦。咁啊諗住完㗎啦，咁點知年幾之前講咗啦，出嗰個50週年嘅 Mazinger Z 咧，我初初講過話頭嗰版嘅鐵甲萬能俠 Z 咧，我係冇買㗎嘛。咁但係出咗50週年版，睇佢介紹得有幾過癮喎，橫掂都係翻工好屈住咁啊，不如買下翻嚟過癮下啦，就氹下自己開心啦。咁之又一買，又係嗰句啦，拎上手又重手，又有大嘅格納庫着燈。咁啊，鐵甲萬能俠咧又可以有內扣嘅，拆咗出嚟，即係可以擺翻童年嘅回憶喺度。好似我睇翻我以前睇卡通咧，即係好中意睇啲機械人打完仗之後翻去咧，梗係要修理噶嘛。即係對我嚟講係好吸引啦，勾起翻我以前嘅細路仔嘅回憶啊，個渴望啦，睇下點樣修理啦。除咗可以睇內扣咧，咁就知道啦。呢個鐵甲萬能俠又有come with 埋嗰個遙控掣，可以整到佢出聲唱歌啊！真係整到你咧係好開心嘅，越玩越 hyper 嘅。咁就係啦，玩得咁過癮，又係嗰個定理啦，硬係梗係有啲嘢未夠數嘅咧，就係想買埋個Great Mazinger啦。咁結果就買埋嗰個 Great Mazinger啦。真係買極永遠唔會買停手嘅，你慾望真係會無窮。Bandai 好嘢啦，真係識捉我哋嘅心理啦。每一次開心完嘅嘢咧，梗係要有手尾跟嘅。其實買呢啲大盒嘅 DX 出入金之前咧，我都考慮到嚟到之後咧會點樣處置啲盒，因為你渣渣啦，梗係要揾啲地方擺佢噶嘛。除非你又話好灑脱啦，平咗個盒算噶啦，我個餡啦。咁我就唔係嘅，啲盒咁靚仔，梗係唔捨得掉啦。咁如果你想拎出嚟擺喺展示櫃度咧，又要考慮你個櫃現有個櫃夠唔夠擺咯。咁我嗰啲櫃咧就老實講句啦，全部都係啲細嘅展示櫃啦，係擺唔到噶。如果我想擺出嚟咧，又要唔要買嗰啲新嘅櫃咧？一大輪啦，總之自尋煩惱嗰啲全部都係。咁咧，假設你咧次次都係拎出嚟玩嗰陣時開心啊，玩完咧又要逐件插翻擺翻入盒。次次我自己本身玩完咧擺翻入盒咧，覺得係一個好艱難嘅事嘅。拎出嚟玩嗰陣時咧就好開心，我真係覺得好快脆呢度出嚟啊！但係咧要擺翻入盒咧就係硬係好似經歷好長時間擺極都擺唔完咁樣嘅。唔知大家有冇咁嘅經歷啦？又或者如果唔擺入盒咧，你會擺喺邊啦？我有幾個機械人咧，就係擺喺啲衫櫃入邊嘅。點解要擺得咁隱蔽咧？就係因為驚我啲屋企人咧唔覺意整到整爛咁樣啦。咁我真係收埋入櫃度嘅，好隱蔽嘅安全問題呢啲叫做。其實玩落呢幾隻嘅 DX 超合金魂咧，我本人都係中意 Great Mazinger 多啲，重手發聲發光。基本上呢幾隻嘅 DX 都有㗎啦，但係我就覺得咧 Great Mazinger 就真係型仔啲嘅。咁當然啦，第二個就肯定係 V 型電池盒㗎啦。跟住咧就係呢一個嘅50週年版嘅Mazinger Z 啦。基本上個個都中意咁滯。學獎門人咁講啦，全部打喎。其實儲呢啲玩具咧都唔係值唔值得呢個問題而係你頂唔頂得住啊。咁我就分享咗我入坑嘅故事啦，咁就唔知大家有冇自己嘅故事呢？如果各位觀眾有啲咩特別嘅經歷，關於呢個 DX 超合金魂又或者你自己最愛係邊個呢？咁歡迎大家留言分享一下啦。咁今條片又講到呢度為止先啦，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我啦。咁下條片再見啦，多謝收睇，拜拜。